好唔好？要嚟啦，係咪？決定咗嚟啦，咪？你好啊，親愛嘅喜仔，你男仔定係女仔嚟噶？多謝你啊，子。喂，係喂，小姐姐啊，係點樣呢？唔係我即係近排覺得好壓抑，我都感覺到可能自己可能得到嗰啲抑鬱嗰種啊。點解會咁壓抑呢？係因為感情定係屋企人啊？感情上面就唔係太大問題嘅，只不過就係冇錢。同屋企人同埋家庭壓力大咯。屋企人，你哋結咗婚未噶？結咗婚咯，我兩個女。哦，係因為生唔到仔啊，定係咩問題啊？都唔係，只不過自己而家唔想生啫。我兩個女都好細個嚟嘅。哦，咁唔想生嘅，咁係因為經濟壓力啦，即係或者係你媽同埋你老婆之間。經濟壓力上亦都有，家庭壓力都係好大，反正就全部加埋一齊，全部堆晒喺我呢度嚟咯。咁堆晒係因為你老婆唔去做嘢啊，定係你媽夾喺你夾喺你老婆同埋你媽之間啊？係就夾喺我媽同我老婆之間。你哋兩個一齊住嘅係咪啊？老人家同埋媽咪，個老婆。係一齊住嘅。當時呢，我同我老婆，我係22年嗰陣時結婚嘅，就而家目前兩個女，大嗰個女呢就3歲多啲，細嗰個呢就1歲多啲嘅。3年抱兩，老婆有冇嘢做啊？冇，我老婆同我拍拖到而家下，我未俾佢出去做過嘢嘅。咁點解唔俾佢出去做嘢呢？點講呢？嗰陣時因為自己有啲條件，有啲揾錢嘅能力，但係咧我老婆佢係做嗰個幼師嘅，後邊呢，我又俾錢佢考咗個教師資格證。佢想唔想出去做嘢嘅？其實佢想出去做，但係呢，我唔係幾想佢出去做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做嗰啲工都係一個月都係得個2000兩一個月。咁我問你呢，你每個月有幾錢啊？我萬幾蚊咯。之前早嗰2年，即係早嗰2年喺廣州黃埔嗰邊呢，就每個月保底都有2萬幾到3萬蚊個月。哦，唔怪得啦，你生活過得咁好，所以你想小朋友教得好啲係咪？小朋友科教方面呢，我老婆呢搞得好好嘅，但係呢，就係呢2年呢，就即係自己創業又失敗咗好多次，蝕咗唔少錢，再加上呢，個細蚊仔細，多謝美露。喺屋企嗰邊呢，就基本上都係我兩公婆帶嘅，我老母佢哋啲基本上唔參與嘅。咁唔參與嘅，點解會逼喺你媽咪同埋你老婆之間呢？唉，而家呢，我老婆就我唔俾佢跟我一齊出嚟啊！即係我自己想安安樂樂啲咁揾錢，就等佢喺屋企嗰邊同我老母嗰邊一齊喺屋企大。然之後呢，喺屋企呢，我老母佢哋呢，就一日到黑都係經常想出去玩嘅。啊，多謝5個孫嘅嫲嫲，經常想出去玩。係，同佢啲姊妹出去玩。啊。然之後呢，就到我老婆喺屋企教帶佢兩個細蚊仔。你知啊，而家細蚊仔嘅呢個年紀好惡搞嘅，搞到我老婆呢，平時帶細蚊仔帶到脾氣大到咩咁，再加上同我老母有啲咩矛盾，佢唔係話自己去諗辦法解決嘅，乜嘢呢全部堆晒喺我度啲。你不如咁我明白你點樣啊，即係所有嘅嘢，佢就覺得佢唔抵得你阿媽成日出去玩，係咪？佢唔係話唔抵得佢出去玩，只不過呢，佢係點講呢？佢帶細蚊仔，佢唔係話唔幫你帶，佢幫你帶，但係呢，佢帶咗10-2分鐘之後呢，佢就嗱一聲抱翻俾你，嗌你自己帶噶啦。咁即係唔帶啦，即係玩下啦。係，再加上呢，可能我老豆老母嗰份人佢係比較自私，即係可唔可以分開住啊？可以㗎。咁咪分開住咯。唉，分開住，但係而家壓力又大到咩咁你話又話壓力大，咁你不如咁樣啦，你問下你爸爸媽媽願唔願意湊2個小朋友，然之後等你老婆出去做嘢啦。等佢讀幼兒園嘅時候，你老婆咪做幼師嘅，入去佢嗰間幼師嘅嗰個幼兒園，咁樣係咪最好嘅選擇啊？係啊，佢只能帶一個啊，即係帶一個免費嘅嗰邊。咁你帶一個免費嘅，你後邊咪加錢落去咯，阿哥哥咁簡單嘅嘢，唔通你唔想供咩？
梗係上供啦，有咩可能唔供嘅啫？咁咪就係咯，好簡單嘅啫喎，好簡單嘅嘢嚟嘅啫好簡喎。單。你老婆出去做係嘢，啊，多謝5個孫嘅嫲嫲。嗱，我同你講嗰陣時，即係我老婆同我啱結婚之後冇幾耐啲咧，嗰陣時自己揾到啲錢嘅，大概係喺嗰邊做1年幾，差唔多2年都揾到有100幾個翻去嘅。嗰陣時咧就可能冇咩啲，即係後生仔啊，冇咩存錢嘅概念，就嗰陣時咧就諗住嗱嗱聲同佢結婚。就攞咗嚿錢翻去喺屋企嗰邊起完屋之後咧，嗰陣時又碰啱疫情嘅，疫情嗰下間咧，嗰陣喂，我都攞咗幾十萬出嚟買咗40幾圍。咁問題係呢啲已經係變咗曾經㗎啦，已經過咗去㗎啦。我哋要諗嘅係我哋點樣去維繫咧老婆啦同埋媽咪之間嘅感情。你而家要咁做係咪？係，我知道，你聽我講完先。後邊咧我就即係冇嗰啲存錢個概念啦。然之後咧又喺我哋市區嗰邊供咗個樓，然之後咧又買咗架車，全部都係貸款嘅。咁點算啊？就係俾咗半首付，然之後其餘啲全部貸款嘅。而家咧就呢2年又即係就業得差，即係揾錢就難咯。而家咧又要供唔起係咪嗰間屋？係孭住個貸款，然之後咧個貸款每個月幾多錢啊？樓嗰度啲3000幾咯。咁3000幾唔係好多啫。我車嗰度就1500咧。咁你自己你係從來都冇車嘅？呢台係你第一台車定係多餘嘅呢台車？呢台車第2台。咁你都係極品嚟嘅哥哥。唔係啊，我啲係一家人8口人嘅。當時一台車唔夠，我自己呢個小家都已經4個人啦。咁加埋你阿爸你阿媽，咁點8口人呢？我仲有個細妹，仲有個細佬嚟噶嘛？未結婚嘅係咪啊？係。明白啦。嗰陣時咧，係啊，我嗰陣時咧就咁你嘅細佬妹有冇嘢做㗎？唉，呢個咁嘅死產我都唔想講佢。點解呢？出到社會到而家下，做乜嘢都係做唔到2個月嘅。即係個細佬。係。咁個妹呢？個妹相對就好啲，個妹咧就喺出邊做外貿嘅。咁好啦，咁你而家間屋咧係點樣去分嘅咧？你老豆老母係鄉下嗰間定係咩啊？咁你哋到底喺鄉下住定係喺出邊住咧？你老豆冇老母啊嘛，佢咪同你老豆老母住咩？其實2間屋都係你嘅，係咪？鄉下嗰間咧就未分，出邊嗰間屋都係你買嘅，係咪？係。買斷嘅啦，係咪？未買斷，供緊嚟嘅。即係你供緊幾套啊？你到底？供緊1套啊！自己即係起嗰間自建房咧，就喺鄉下嗰邊。咁邊個住啊？鄉下嗰啲，而家你啲細佬妹都係喺你而家住嗰套屋嚟住嘅，係咪？係。咁你8口人住一層樓啊？唔係喺老家，係喺城市8個人住啊？唔係，即係一家8口人咧，就喺鄉下嗰邊住。然之後咧喺我哋，即係我係雲浮嗰邊嘅。因為我哋嗰邊樓價唔係幾高。嗰邊咧就係未出去住嚟嘅，因為而家未裝得修。嗱，哥哥，咁你話3000幾蚊咧，你1萬幾蚊個月，你係完全可以供得起嘅，哥哥。我知完全可以供得起，但係咧我要仲有2個細蚊仔嗰啲咧，我大嗰個女3歲幾啦，一樣係飲緊奶粉嚟嘅。咁佢好快係決斷奶嘅啦嘛，你供唔起嘅係咪先？供唔起嘅，你要麼唔要車，要麼咧就等個女斷奶啦。魚與熊掌點可以兼得嘅咧？係啊，所以咪即係而家自己都係好出力咁搵錢。好出力，所以你壓抑咯，叫你老婆出返嚟做嘢啦，2000蚊得2000蚊啊，就咁簡單。貧賤夫妻咧就百事哀，唔好衝大頭鬼啦，以後。
嗰陣時唔諗到嗰啲咁嘅情況。出嚟做嘢，一好簡單嘅解決呢件事。你有萬幾蚊個月，你老婆走出嚟做嘢，兩個小朋友，要麼呢就老人家帶，要麼呢你老婆唔出嚟做嘢呢，就搬開住。係啊，就係咁啦。咁你睇下啦，嗱，唔係話我抑鬱，我哋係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？就係我而家都唔知點解決，唉。叫老婆出去做嘢，要麼呢就分開住。咁你到底想點樣？你樣樣都唔想去變嘅，你亦都唔想叫你老婆去做嘢嘅，你亦都唔想叫你媽改變嘅，咁咪冇得變啦。因為個個都唔變，咁咪維持原狀咯。嗌嘅嗌，係咪先啊？嬲嘅嬲，抑鬱嘅抑鬱咯。係啊，我同我老婆商量過噶，都諗住話同佢即係搬出去自己住咯。咁啊，搬出嚟住自己住咯，咁咪解決咯呢個問題，又唔使話鬥到噶點樣咯，解決噶啦，冇錢嘅就差你自己。係啊，就係有啲嘢都唔知點同個老婆溝通咯。你點溝通呢？你溝通啲乜嘢呢？唔係，即係平時佢俾嗰啲壓力太大啦，有時候同佢即係佢啊，成日同我講話，我有咩唔同佢講。但係咧，我同佢講，我同佢傾偈嘅時候，我同佢講，我話我每次同你傾偈溝通嘅時候，我同你溝通唔係兩句，你就開始發脾氣啦。因為佢自己都壓抑嘅，點樣發脾氣？佢唔想面對，佢想為人照顧，係咪？係，我知佢喺屋企帶兩個細蚊仔好辛苦嘅。咁你冇辦法㗎，係咪先？我叫你生一下子生兩個咁快嘅咩？我叫你咧嘅嗰個計劃係咁樣計劃嘅咩？當時咧自己收入確係可以話，然之後咧我生完第一個之後，第二個我唔知係即係唔知幾時中招嘅。講真嗰句，唔知幾時中招嘅。然之後咧我嗰陣時咧，我哋有諗過去即係落咗佢嘅。然之後咧我就諗咗好多晚噶啦。既來之則安之，咁佢都嚟到啦，都係緣分嚟噶，咁咪生落嚟咯。生嚟之後，我嗰陣時咧，我老豆老母咧就即係實牙實齒咁嘅，話同我帶細蚊仔啊，點樣，其實就咩都冇。我兩個細蚊仔出世到而家下，一罐奶粉同埋一包指導片都唔幫我買過嘅。你唔好怨人哋，因為佢已經完成咗佢嘅任務啦。你只係怨自己呢，自己又冇咩本事，唔夠本事，係咪？又錯信咗你呢個老豆老母。係，不過呢啲怨唔到自己，怨唔到人哋嘅。唔好啦，你放寬啲嘅心態啦，船到橋頭自然直啊。咁你冇能力嘅，咁咪賣房咯；你冇能力嘅，咁咪斷奶粉咯；你再冇能力嘅，咪一步退一步咯。啱唔啱啊？係，我而家就係諗，你已經優秀過好多人噶啦，你知唔知我周邊嗰啲人呢？好似我有啲同學一早起身又要收瓜菜，有啲同學呢一早起身呢又要擔屎，又要淋屎，你睇睇，你已經好好噶啦，你有萬幾蚊個月。我萬幾蚊個月，我之前我唔止添，因為我點講呢？我呢個人只要我可以做嘅，我咩都得。我嗰陣時，我當時喺黃埔嗰邊，我保底2萬幾三，最低都保底2萬幾3萬蚊個月嘅時候咧，我係3日2夜咁去做嘅。過去啦呢件事，哥哥。係啊，你唔好叫哥哥，叫弟弟。嗱，你上嚟呢，你可以抒發下情感，因為冇人幫得到你嘅，你慢慢退就得噶啦。因為我唔瓜你嘅，只係你嘅追求嘅慾望、追求嘅東西呢係比較高嘅啫。放低少少，我哋就覺得好好噶啦。你睇下我知道每個人都有追求嘅，平平淡淡咯。嗱，就好似我咁樣，俾你睇睇啊嗱，咁樣我都可以住嘅，你睇睇。係啊，你睇下，係咪？啱唔啱啊？係啊，所以咪，感覺到好壓抑。然之後咧，生活個個人都有壓抑噶啦，中年人係咁樣噶啦。咁你都未做中年，我中年啦，我仲壓抑過你，係咪先？掹埋睜埋眼咧，又睜開眼咧，又諗住咧間屋咧幾時去起過啦？睜開眼咧，又諗住幾時先可以買到部大車咯？好似你咁樣。係啊，係咪你都有啦？我而家都仲未有。你哋肯定有嘅，只不過我哋咧就係點講咧？物欲太強啊！人哋話你平淡是福啊，有咁大個頭咧就戴咁大頂帽就得噶啦，明冇？係嗰陣時即係唔睇得夠長遠。
嗱，有個叫做螢火蟲蟲嘅，我唔知連鳩上嚟做乜嘢啦，係評論你定係評論邊個定係講鳩齊佢自己啦？你好啊，螢火蟲蟲。啊，冇上嚟同哥哥講幾句啫。其實呢啲嘢我唔明點解你哋硬係就唔俾自己老婆出去做嘢。其實女人帶細路仔好，仲壓抑過你啊！你要咁樣，所以啲你要同你媽溝通。你聽唔聽到啊？呢個姐姐都係高手嚟嘅，你睇下高手雲集啊！你仲年輕，你道行唔夠啊！係啊，因為你硬係唔俾自己個女人出嚟做嘢，你慢慢佢就同呢個社會脫節，跟住佢嘅思想就會好狹窄嘅。你諗下佢日日翻去間屋度對住啲小朋友，對住你媽處理好多嘢，呢啲嘢真係唔係話你可以話我去，其實我寧願做份嘢，我都唔寧願咁樣對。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咯，你中意做份嘢定係點樣咯？馬死都落地行啦。係啊，我寧願我揾3000蚊，我攞2000蚊請個人，我都寧願出去做嘢。去做嘢啦，叫佢去做嘢啦，好唔好？真係㗎。我都同佢講嘅。然之後咧，我話一唔係咧，你就出去做嘢，我嗌我媽翻嚟湊人。如果你係要湊細蚊仔嘅咧，你就湊細蚊仔。但係咧，你喺屋企嘅時候，有時候你做嘢嗰陣時咧，你要人哋幫你湊細蚊仔嘅咧，你就唔好指意人哋幫你將個細蚊仔湊得幾好。冇錯啦，呢啲係真嘅，因為佢嗰代同埋你嗰代嘅教育都唔一樣，係咪啊？你知佢點帶咧？好似我食過嚿飯嘅，我推咗入嚟等你吞咗佢，你制唔制啊？仲有就係咧，父母咧唔係應份帶嘅，呢啲你阿媽都講，即係好似我哋而家邊個唔係兩個，邊個唔係上班，基本上你係日頭幫手睇睇，晚黑我自己翻去帶翻。你唔好講佢自私啊，其實真嘅，你唔能夠講佢自私嘅。佢一路講父母唔係應份幫你帶嘅，佢養大你係天經地義嘅，但係你話佢養個孫啊，點帶個孫咧？佢唔係天經地義㗎，雖然你話佢自私咋嚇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話我哋啲大人即係後生出去揾食，咁你老人家幫手湊下，亦都可以。你睇佢肯唔肯溝通下，或者阿媽，我每個月俾你1000蚊咁樣，係咪？即係當咩都好咁，唔可以溝通㗎。屋企人有邊個咩傾唔到嘅啫？你啲根本都係小事，明唔明啊？就係根本係小事嘅，但係我老婆咧成日攞啲咁嘢嚟同我嘈。你唔係嘈，你要理解佢。一個女人帶細路仔真係。唔係你男人可以理解到嘅。不過我阿哥哥，我想問下你喺黃埔揾2-3萬一個月，你做咩㗎？我都喺黃埔喎。我做歐基嘅。我歐基佬嚟嘅，原來咁鳩犀利㗎，幾錢個台班啊？我諗住請人㗎啦。而家環境唔好啊。而家環境唔好啊，少嘢做啊，都少嘢做，冇嘢做。算啦，歐基佬，我祝你啦，祝你過得好啲啦。你抒發下情感㗎咋，出去做嘢，要麼就咁樣啦，好唔好？放你落去啦。屋企人溝通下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又跟住你準備衝大頭鬼㗎啦，到時候搭飛機嘅機票都冇啊。其實講真，除咗生死咩都係小事。講真嘅，呢句係你講得好啱嘅。嗱，我哋除咗生死真係小事嚟嘅，我哋面對生死，我哋驚住痛，驚住離開，驚住親人嘅不捨。啱唔啱啊？你呢啲根本都唔係事。咁你啲七情六欲平時係嘈下嘅，當時我哋好難過，但你當你真正面對呢啲嘅嘢嘅時候，你幾驚啊？即係一家人冇話唔嘈，但係你嘈咧，一定有個限度，你一定要協調好，亦都冇話你要嘈，你要。嗱，我哋除咗生活就係生死㗎啦嚇。除咗生死咩都係小事，你得嘅。好啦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冇飯開㗎啦。真係嘅，我要探下啲老人家先得嘅。拜拜。我要探下你哋啦，阿哩吉帝啦嚇。再見啦啊！好，拜拜。啊，再見啦。貧賤夫妻真係百事哀嘅，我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咧諗到呢句話，阿哩吉帝啊！